咁即係我唔知道啦，即係喺香港見工啦，即係啲人會唔會咁樣問你嘅？咁但係我哋 Perth 呢度咧，好多時都會遇到呢啲咁嘅點講啊，自信型嘅題目咁樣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之前影片啦就已經講過我哋應該要點樣寫呢個 CV 同埋呢個 cover letter 咁嘅。咁當你寫完啦，交完 application 之後咧，咁就開始呢個漫長嘅等待啦。咁啊，嗰種坐唔安、瞓唔落咧，到底佢會唔會叫我去 interview 咧？咁有啲公司咧就會比較好嘅，咁就算你過唔到 initial 嗰關咧，都會叫做 send 個 email 俾你，即係話唔好意思啦，你係 unsuccessful 嘅。咁有啲咧就直情連 email 都唔會 send 俾你嘅，咁所以就睇下嗰間公司好唔好人，即係會唔會俾你知道下個結果咁樣啦。即係咁講，如果大家 send 咗大概10零20封個 application 都冇回音，即係連一個 interview 機會都冇嘅話咧，咁其實就代表你嘅 CV 又或者 cover letter 咧上面係有少少問題啦。咁所以咧就趁住呢個機會就去翻睇下。到底有邊度係寫錯嘢啊，定係寫得唔好？咁睇下有邊啲位可以改善咁樣啦。咁相反，如果你收到電話嘅，去叫你去 interview 嘅話咧，咁就恭喜你啦！你已經喺呢個遊戲嗰度咧就成功咗一半啦。咁好多人會好好奇啦，咁到底澳洲啲公司幾耐先會叫人去 interview 啊？咁始終澳洲嘅效率都冇咁快啫，大家都好清楚㗎啦。咁以我過去見工嘅經驗啦，咁就試過我今個禮拜遞 application， 跟住下個禮拜咧就打嚟叫我去 interview 咁樣嘅，亦都試過有公司係隔咗3個月之後先嚟叫我去 interview 咁樣嘅，即係嗰間就真係耐到連我自己都唔記得有 apply 過，咁真係要揾翻個 record 先知原來我做過呢啲咁嘅嘢 apply 過呢間公司嘅。咁所以喺度俾個小 tips 大家啦，咁就當大家 send 完個 application 出去之後咧，就記得留翻個 record， 就唔好即刻 delete 走晒嗰啲 CV cover letter 咁樣啦。萬一即係呢啲公司隔幾個月後先嚟 contact 你嘅話咧，咁你都起碼會記得原來自己當時即係 apply 嘅過程係寫過呢啲嘢落個 CV 度嘅喎，你都起碼bring back 你嘅 memory 咁樣啦，咁叫做有翻啲印象咁樣啦，去 prepare 呢個 interview 咁樣嘅。咁 back to the topic 啦，咁我會話 in average 就大概1個月嘅時間，就從你遞到去叫你 interview 中間嗰段等待嘅時間咧，咁即係佢大概登2至3個禮拜廣告去收集 application， 跟住之後就俾多 around 1至2個禮拜 HR 去篩人咁樣嘅。咁 round 大概都係差唔多1個月嘅時間，咁所以我覺得咧係非常之正常嘅1個月就。咁打電話叫你去 interview 嘅咧，就通常都係 HR 打電話俾你嘅，咁就話會約你一個時間去 interview 啦。咁當你接到呢個電話嘅 moment 咧，你嘅心態就係要務求自己有充足時間去準備呢個 interview 嘅。咁所以佢 initial suggest 俾你嘅時間咧，其實你係可以唔需要應承佢嘅。即係有啲咧試過就好鬼趕嘅，即係今日打電話嚟，跟住叫問我2日後你得唔得閒過嚟 interview 咁樣咧。咁所以呢啲咧就千祈唔好就係，因為你嘅失敗嘅風險咧其實真係好高啊，因為你冇時間去 prepare 個 interview 咁樣嘅。咁所以咧我通常咧都會講下大話啦，就話我自己有 appointment 啊，咁反問佢下個星期呢段時間得唔得咁樣啊，跟住就雙方夾時間咁樣啦。咁喺呢個電話呢個 call 入邊啦，咁 HR 通常都會話埋俾你聽邊個會去 in 你，同埋幾多個人會去 in 你咁樣嘅。咁如果佢唔話俾你聽嘅話咧，咁其實你係可以問佢嘅。咁過去經驗嚟講啦 ，in 我嘅咧通常都係我嘅直屬上司，即係我嘅 boss 啦、我嘅 manager 啦、我嘅 leader 咁樣嘅。咁就未試過有啲唔關事，又或者第2個 department 嘅人咧去 in 我嘅。咁而過程上面咧，通常都係1 round 過嘅1對1啦。又或者係2對1咁樣嘅，咁嗰啲咩 second in 3、4個人成村人走嚟 in 我嗰啲咧，咁我就未試過啦。咁所以呢度咧就係俾一個好 rough 嘅 idea，就大家去想像下
即係 interview 中間係涉及咗幾多個人咁樣啦。咁當你收到呢個電話好消息之後啦，咁就真係開始着手準備呢個 interview question 啦。咁 interview 咧，其實呢樣嘢就其實真係好難 prepare 嘅，就唔同 CV cover letter 咧，就即係網上有好多 template 好多資料咁樣嘅。咁但係咁講啦，咁我呢度咧就想推介一個 website 俾大家。咁呢個 website 咧就係有100條嘅 common interview question。咁佢最好嘅地方咧就會解釋埋點解僱主會問呢個問題。咁所以你喺做 preparation 嘅時候咧，即係除咗從自己嘅角度去睇呢條問題之外咧，你係可以從僱主嘅角度去睇呢條問題嘅。咁當中亦都包含咗好多唔同嘅例子啊，好多唔同答題技巧咁樣嘅。咁條 link 咧我就會擺喺樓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咁就真係大家可以去睇下啦。呢個網站係幫咗我好多嘅，我可以話係。咁你可能會問啦，喂，即係你叫我1個禮拜背晒呢100條題目，喂，邊夠時間啊？老實講係唔夠時間嘅，你永遠係唔會有足夠時間去 prepare 一個 interview 嘅。咁但係有幾個方面啦，有幾個問題啦，咁其實我哋係可以充分預備嘅。咁第一個啦，咁基本上99% 嘅 interview 咧都會用呢條題目去開波，去熱下身咁樣嘅。咁就係話 tell me about yourself 或者 tell me about your background 咁樣嘅。咁當你收到呢個問題之後咧，你又唔好真係講你自己個名，即係 I'm Kenny 咁就算咁就收工咁樣啦。咁如果佢問你呢條問題嘅話咧，咁你就用大概2分鐘嘅時間啦，去講下你自己嘅 background 啊、學歷啊、工作經驗啊，點解你會想 apply 呢份工啊，即係一啲好簡單嘅一個 summary 咁樣啦。咁通常咧，我就直接喺 Word 嗰度咧就打晒啲答案出嚟，即係成篇小文咁樣嘅。跟住咧，我就一字不漏咁樣背晒佢嘅。咁所以就確保我自己唔會講錯啦，亦都唔會講漏嘢嘅。咁同埋呢條題目咧，咁其實係好決定你跟住成個 interview 個 flow 係點樣嘅。咁所以喺大家喺準備呢條題目嘅時候啦，咁就留意下自己喺面試嗰陣時咧想講啲咩出嚟啦。咁第二啦，就當然係公司嘅背景啦。咁呢樣嘢咧就其實真係非常之 tricky 嘅，因為我哋唔知道究竟我哋要講幾多先叫為之足夠嘅。咁通常啦，我就係背公司嘅 history 啦，即係佢嘅總部喺邊啊，呢間係咩公司啊，成間公司大概有幾多人咁樣啊，跟住就背晒佢間公司嘅 visions 啊、values 啊、價值觀啊呢啲咁樣嘅嘢嘅。咁然後咧就講1至2個喺公司網頁列咗出嚟嘅 project。咁其實呢度咧就已經包含咗係超級多資料嘅，真係閒閒地你可以 up 到5分鐘咁樣嘅。咁跟住啦就係你嘅 CV 所寫嘅 skills 啦，所寫嘅 achievement 啦，即係揾翻晒你以前學過嘅資料啊，做過嘅 project 啊，即係攞翻啲實質嘅數據去 back up 自己。咁人哋問你嗰陣時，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你做過呢個 project 啊？咁你可以有啲實質內容出嚟去講俾人聽咁樣啦。咁尤其是咧係一啲 technical terms。咁我試過啱啱畢業嗰陣咧，咁就閹過一間公司。咁呢間公司咧係非常之好嘅。咁佢喺所有嘢完成咗咧，就事後 send 翻封 email 俾我，就同我講我嘅 interview performance 係點樣嘅，即係有啲咩改善咁樣嘅。咁佢就話啦，喺所有嘅 candidate 入邊咧，都能夠用 general term 去表達一樣嘢，但係佢哋選擇咗另外一個人咧，因為呢個人咧能夠用正確嘅 technical term 去表達到佢哋喺自己大學入邊係學過啲乜嘢咁樣嘅。咁就係因為咁咧，佢嘅表現就喺咁多人之中咧，就非常之突出咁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好似我讀 science degree 咁樣嘅咧，就記得揾翻晒你啲 assignment，mark 翻晒啲 technical term 咁樣啦。咁除咗呢啲問題啦，我覺得係叫做必問之外啦，咁跟住佢就可能會問你點解你對呢間公司有興趣啊？又或者點解你會覺得你自己係一個最佳人選咁樣嘅？咁即係我唔知道啦，即係喺香港見工啦，即係啲人會唔會咁樣問你嘅？
咁但係我哋 Perth 呢度咧，好多時都會遇到呢啲咁嘅點講啊，自信型嘅題目咁樣嘅，即係就算你係新畢業生都好啦，都可以講下你喺 project 上嘅一啲範疇啊，你自己一啲嘅 soft skills 啊，咁所以咧大家都要有啲心理準備，即係就算你面試嗰陣啦，幾驚幾震都好啦，咁都要表達自己咁嘅自信啦，即係點解你會覺得自己係最佳人選咁樣啦。咁正常 interview 啦就會大概45分鐘至到1個鐘咁上下嘅。咁如果你係超時嘅話咧，咁係好事嚟嘅，即係唔好覺得人哋即係超時問你咁樣，即係搞到你好緊張咁樣嘅，因為有可能你係候選人之一嚟嘅，佢只係想了解你多啲咁樣嘅啫。調轉個角度睇，人哋個 manager 啲時間點都值錢過我哋呢啲咁嘅散仔啦，係咪咁講啊？即係如果人哋冇心想請你嘅話，咁佢點會嘥時間喺度仲同你嗲係咪先？咁喳就踢你走啦！如果佢冇心請你嘅話，係咪咁講啊？咁到 interview 最後啦，佢一定會問你Do you have any question 咁樣嘅？咁千祈咧就唔好話答I don't have any question。咁如果你咁樣答咧，你又係死梗嘅。咁最基本咪可以問下，即係你哋個 team 個 culture 係點樣啊？即係一啲可以 show 到俾人睇，你係好想加入呢間公司嘅。咁到最後啦，咁就其實可以問埋What's your next step of the recruitment process 咁樣嘅。咁你咁樣問咧，佢就通常大概會俾一個 time frame 你。就話你可以 expect 到幾時會知道個 result 啊，幾時會收到個 email 咁樣嘅。所以咧，成個 interview 嘅過程咧，咁其實就係咁樣啦。咁其實都有好多嘢 prepare 嘅，咁所以其實1個禮拜嘅時間咧，其實都係啱好嘅啫。拍完呢3條片啦，即係講晒咁多嘢啦。咁其實我覺得咧喺 Perth 咧揾工咧，其實係有啲難嘅，因為就算 even 佢哋請散仔都好啦，佢哋都會揀得非常之仔細嘅。咁就可能唔同香港咁樣啦，就可能話試下 probation 先啦，求其請一個唔得嘅咪炒咯，然後再請咁樣嘅。咁但係 Perth 呢度咧就唔會做呢樣嘢嘅，佢就會由你遞 CV 嗰刻開始，就已經開始好仔細咁樣去挑你啲骨頭咁樣，就睇下有邊度你唔啱做得唔好嘅話咧，佢就篩走人咁樣嘅。咁所以同埋如果你係啲講嘢冇咁叻啊，又或者同埋我哋呢啲外國人啊 English 始終唔係我哋嘅 first language 咁樣嘅話咧，好老實講係會有少少蝕底嘅。咁所以我嘅 advice 就係話喺每一步都要非常之小心，盡量唔好喺 CV 個階段就俾人 foul 咗啦。最基本都起碼攞個 interview 機會翻嚟，起碼可以同人面對面有一個 discussion 先啦，係咪咁講啊？咁好啦，咁我今次呢條揾工系列嘅影片咧就講晒啦，由頭到尾基本上係 cover 晒㗎啦。希望各位睇完之後啦，就有多啲 idea 去更加清楚呢度嘅遊戲規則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咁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拜。